少彎彎地嘅。哦。個樹身。佢可以唔寫彎嘅嚇，不過就康樂兒寫彎。咁呢個咧，佢就低嘅，我寫高咗啲嘅，都得嘅，冇問題。呢個中間呢個背字咧就唔好寫太大。兩隻腳稍長少少嘅，唔喺中間嘅。呢個就做字忽。呢個咧就靠住呢條線寫得啦嚇。唔好過。呢度咧就係呢部分嘅中線，呢個可以寫長啲就得。呢度可以嗰棟剩翻落嚟中間寫橫嗱，呢啲橫啊睇住，特別你一過咗呢度咧，要睇住呢度嘅長度。黃佩儀。你咁都知？我睇實㗎啦，而家。我成日都未啊嘛。呢個我寫高咗啲嚇。呢個佢比較低啲嘅。係。咁都可以用呢啲文件。好啦，次字。我個試字咩啊？知咩平時呢度平少少過去。咁彎咗上之後有少少落翻嚟。呢度。沉默嗰個沉字同埋咩都係呢個。我都係呢個底。轉翻圓啲，咁樣拉出嚟就嚇。要記住。呢最緊要圓啦。不離嚇。彎少少可以，再過嚟，呢度再彎翻過嚟，呢度轉咗彎，然後呢度有少少彎嘅，咁然後呢度彎少少過嚟嘅，然後呢度咧彎，慢慢彎，唔好一下子彎晒。咁呢度咧都係少少彎向外彎嘅。好，離字啦。複雜啊呢個字。好，咁呢度咧一個 U 字咁樣好似嚇。比上邊呢個草頭稍為闊啲得。收埋然後拉開呢度先直落先，好，然後呢個吊住咁。好啦，佢個字咧就個追字會寫得短啲嘅，咁我哋跟翻佢，掛喺中間得㗎啦。呢個可以寫得緊密湊啲得。字啊？吞口嘅吞。喺度成日讀咗字，但係佢個推字嚟呢度我哋啲廣東音嘅，係嘛？褪後。即係退後。打倒褪啊咁哦。打倒褪。好，呢度咁樣拉出嚟。二。
好。凡係同啲好嘢有關，都係啲羊啊。哦。啊。好嘅就係羊，好嘢有關都係羊。係啦。羊為美。好嘢，係啦。因為以前祭祀係用羊啊嘛。施讚羔羊啲啊。係啊，施讚羔羊。咩嚟㗎？都係千字文裏邊嗰個。咩嚟㗎？點解？麥卑斯施俾施驗施施讚羔羊。讚羔羊。哇！我記得哇！你都好犀利喎，念得到。去睇帖啦。寫過。即係佢一路寫咪讀帖咯，記住咯。你唔寫嘅時候讀帖，我哋又少咗讀。好啦，呢個年字就真係要好小心嚇。先動嗰度先。啊，有。咁然後咧，又喺呢度喺兩邊咧嚇。又動嗰度先呢個。好。咁然後先應該呢兩個鈎仔咁樣嚇。咁然後寫呢度。公仔咁樣。呢度可以開少少，收翻後面少少。咁呢度分兩筆咁寫啦。咁然後呢度，好呢度拉出去啊。咁然後咧，呢度因為中間好窄，所以佢就共用咗呢一撇嘅。啊，本應係兩撇嘅，但係佢哋共用咗呢撇，咁樣唔寫啦。咦？咁樣設計都咁樣。嗯。但係你話哦，我中意寫埋佢都得嘅。啊，你話我呢度寫得當得嘅。啊。好啦。其實喺我立場款都難寫。你要預得個位好正頭先。好啦，咁咧就你可以寫咗呢撇先得，寫咗呢撇先，先直嘅，然後彎出去，啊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可以寫咗呢個先，啊，呢個彎彎地嘅嚇，好啦，呢度可以直落得啦。呢啲距離一定要攞準少少。因為篆書咧就冇乜特別嘅用筆㗎啦。咁但係個比例啊，嗰啲空間咧一定要攞得好準，比較準啲。所以話難唔難話易都唔係話好易嚇。就肯定比楷書易好多。係楷書每筆都有粗幼嗰度炒嘅，直嗰都要樹針筆喎又要，即係全部都有粗幼有。呢個又係我嗰個。每一筆都咁問循咧，其實我覺得我研究好難咯。顛配。嗱，有啲鄧石兒都係將呢度黐埋嘅，係嘛？咁都得㗎嘛。咁所以呢啲唔係好主要嘅。好啦，呢度就係呢個中線嚇。中配服嘅。中配。顛配。呢個係士字嚟嘅3點。咁樣再入翻嚟向外拉嚇，呢個又係好入翻嚟向外拉。但係我哋成日歪咗喎，就算有格仔都歪死歪。未。好，綠鼻子呢個少少彎彎地，然後轉過嚟，然後拉落嚟得啦。咁呢度咧有少少向中間墜嘅，兩邊向中間墜嘅，就當一橫㗎啦呢度嚇。咁所以呢度咧兩橫就得啦。呢度對稱嘅係嘛？長短一樣啊。佢話有一個咧就黐埋你黐埋，你又好想記住佢係邊個黐埋邊個唔黐埋。好多筆畫喎又係。
所以你又寫咗呢個心。呢度上啲，兜轉之後拉落嚟嚇，咁呢度再寫橫，喺呢度落筆，再彎翻落嚟得嚇。咁呢度有一個追字，雀仔。呢個可以集中啲嘅，留翻隻腳多少少都唔嚇。咁呢度可以稍為低少少落筆呢個。咁直落過咗先，然後轉少少，然後拉翻過嚟。得。咁樣。係。唔係咁講咧。咁啊。嚇。咁啊有腳仔，咁呢度亦都係夾住佢。我覺得有個睇法咧。呢個應該夾住少少。因為咧，你隻字好，睇啊。咁呢橫咧佢黐住嘅，係啊，獨立睇都麻煩嘅。因為係咪？因為個字都不橫。係啊，呢個咧我開始可以，呢個字之後呢個字。咁呢個中間細細地得㗎啦。得。冇聲太大。太熟啦係啦。我嗰隻字我就太熟。就係。要喺中間個。我而家揾緊，但我就係我最八卦㗎啦。好，咁然後呢度兩個字嘅意思啫嚇。係。曉明英嚇，中間落筆，一路落到差唔多底啦，唔好去到底最尾個格兜翻上嚟，然後呢度寫呢個得啦，咁然後喺呢度個邊呢個邊留翻少少位，一路又係去到差唔多底啦嚇，咁啊兜翻上去啦，咁樣好，咁留意呢個距離，呢個距離咧就等於呢度嘅距離嘅一半，就啱啦嚇，就咁樣喺呢度收翻，可以窄少少咁樣放埋去，咁然後呢度喺中間落筆，去到呢度係度，彎少少可以。佢粵音同啱。好，呢度咧可以稍微闊少少啲啲嗱呢度稍闊少少嘅，咁跟住咧慢慢收翻窄少少，呢度可以平啲，咁呢度都係啦，闊少少，然後呢度可以你係咪言字啊？平翻少少咁樣，然後一橫兩橫，係啊。休字就中間啦，落第三格度咧，就開始分開啦。老師讀都係讀英文，老師讀。就咁直接分開㗎。咁呢度咧又係留翻一啲位，佢呢度平少少過嚟得啦。睇嗰啲讀拼音，佢好，冇拼音，咁樣。佢淨係有同音字。咁然後咧，係啊。有個八字，呢度都係。不過佢呢個可能佢個叉開得低啲咧，咁呢個八字就可以長翻啲，咁都得嚇。呢度咧你可以平翻少少咯，咁第一兩撇咧就短啲嘅，咁跟住咧呢個長啲啦，就咁樣，係啦。好，個口字你可以寫翻低少少。上邊呢度可以長翻啲，呢個都係扁嘅嚇，可以咁樣寫法咁就唔使呢個字太扁啦。係書千字。
好，呢度咁樣。寫喺中間先嚇。嗯。寫喺中間先好寫啲。寫咗先。咁呢個交叉，咁由呢度稍為向上。咁呢度咧，呢度都係咁樣彎彎地咁樣兜埋嘅。唔係向下嚇，呢個我寫錯咗，應該向上嚇，呢個咁樣上，唔係就唔對稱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好。好，呢度。又咁樣。哎呀！冇所謂啦。遷於喬木。嚇？唔係，冇嘢。啱於。頭先我話啫。呢個依字喎。係啊。好，呢度可以偏去左邊少，右邊少少，然後咁樣彎。哦。呢度斜翻少少。好啦，呢度咁樣彎下。因為我有幾個字係咁啦，成日都畫佢出嚟。其實曾生你可以比賽選翻啲有冇啊？有好多啊，嗰個唔知邊張冇啊。隨便都得咧。咁啊唔得啊，都要改嘅。唔係講個字啊，唔係寫啫。書委會書外會又有比賽喎，余記梅杯喎。嗰個你有冇收到咩啊？冇啊！嚇？我就書畫會嗰個，書法會嗰個。係啊，有個比賽嘛。哦，冇啊！你好似今日有人 post 咗出嚟啊，係老師 post 咗。佢嘅係咪？你 post 㗎嘛？你有新出賣嘢嗰張係余記虎杯嗰張比賽。余記梅啊！余記梅係啊。余記梅杯。我就記得好似你。你去參賽？我想。係咪啫？去啦，一齊去啦！阿雲啊，阿校長都得，幾個阿蘭都得啦，寫到啊。等我上一陣先嚇。你都得啦，尋日試金啊！梗係唔得咁多張揾一張。我冇張靚嗰度死咧。老師改完咪寫翻張嚟。我而家連嗰個表余記梅杯要寫。寫啊！你交咗先啊嘛。哦。咁但係現場寫喎。指定現場，即刻指。你入咗先嘅指定啫，你有機會。哦，入咗先。你有機會指定都好嘢啦。咩意思話？唔好明。有機會俾佢指定內容寫都好叻嘢㗎啦，老師話。因為幾多作品啊？即席我即刻話俾你聽。佢試過㗎啦，即席，不過寫漏咗隻字啫嘛。漏幾個月。係啊。我都志在參與。志在參加。係啊，見識下個場面。係咁樣寫嚇。名字呢度咧就差唔多。係啊，見有人咧。佢擺嘅。我見啊。佢擺㗎嘛。擺係啊！我就記得好似你嚟嘅，點解你好似唔知咁嘅？係啊，佢擺出嚟嘅。係啊。講下啦。我唔得啦，我唔想有壓力啊！有乜壓力啫？得就得，唔得就唔得㗎啦。有乜壓力啫？我冇壓力。而家連表畫都未曾得。冇乜壓力。你又有畫嘅作品啊？唔係啊，表書法。咦，明呢個咩字嚟㗎？呢個係球。球字啊？呢個就係球。呢個喺邊上邊嗰唔識女啊！二啊！因為哦，
後期嗰個好似埃及嗰個。係啦，補咗個土字嗰個咧，二啊。我見你寫整啲陶瓷燒嗰啲咧，我見喺 Facebook 見到。係啊，幾靚喎！係啊，照淋嘅，但係其實我都有少少錯咧，所以到燒嗰個色嗰陣時候咧，嗰啲色滲咗落去嗰啲窿位喎，我係改過啊。但係嗰隻石榴色係最難燒嘅，都好開心咯，燒到咁。係啊。嗰個係佛山生產出嚟嘅色嚟㗎嘛，石榴色、石榴紅。但係咧，佢嗰個係好難食。係啦，好好。嚇？我總係要放喺度啊，跟住但係非洲有疫情喎。咩啊？係啊。今日翻咩？今日到咗，今朝早到香港。哦。到咗香港呢個。佢就開會嘛，星期五我入得去。佢星期六翻學係咪啊？去書法。係啦，應該。曾生頭先嚟兩張都係死。我就去呢條路以為佢哋翻，後尾未翻。諗下佢哋應該未。咧佢成日識嘅。唔關事㗎，你攞個手機有一個搞㗎嘛。我上次咪幫我師兄教咗，有得教嘅。係啊，有個掣可以教嘅。我而家係長嘅，我而家都夠時間嘅，唔使成日我讀。有時要先走。咦？你呢兩個禮拜都有事？係啊，唔係我今日我姐夫出院要我幫佢出院，所以我要兩突然間琴個心唔舒服，我帶咗去急症室，但係急症室收咗佢。哎呀！又出翻嚟啦。佢話佢咁你去喎？係咯，好啦，就咁寫過就得啦。係好，知道。哎呀，我同今日出院即係下個禮拜得啦。邊個？你個下個禮拜到我自己整眼。哦，白內障。唔係，我唔呢四知白環要收內障嗰啲寫得緊啲啊。係。反嘅。所以我站開站係啊。係啊，我寫嗰陣時，我覺得我寫得大咗喎。拜拜。拜拜。哦，走啦。佢係啊，佢要有佢幫人出院喎。佢幫個姐夫出院啊。邊個？姐夫。阿 May 啊。哦，邊個先啊？佢姐夫入咗醫院啊，姐夫。心臟有事啊。哦，姐夫。首歸衰手。係。貼上咗啦。嗯。跟住呢度撳咗入筆。嗯。然後再咁樣落嚟。嗯。差唔多直嘅。嗯。嚇，唔好寫太長。得啦，呢兩點係好細嘅啫。跟住你長翻啲。嗯。呢個兜翻嚟，然後寫直佢。嗯。呢度直嘅，兩邊都直嘅。嗯。好，呢個輕輕地得㗎啦。嗯。我一個字可以有粗有幼。好，有字咧，呢度落筆，然後兜個圈，呢度佢又輕輕按一按嘅少少。呢度千祈唔好長，呢度兜翻過嚟。呢度轉圓嘅，圓揼地咁好似。係。成個月字都圓。好，呢度好黐得好緊嘅咁樣。好，呢度另外落筆。咁呢個日字就咁樣得啦。咁呢度咧係咁樣貼上。哦。字咧，好，呢度寫翻長啲嚇。係。係咯，我覺得佢嗰個好似好細個咁。上邊長啲嘅。呢度靠翻近中間個洞，棘上去嚇。我寫得大啲嘅嚇，不過適當大翻啲，我哋唔好太大嘅，因為同成篇又好似唔係好協調咁啊。係咯，好似寫錯字咁啊！我覺得佢突然間大咗好多。好，呢度拉翻開啲，呢度都係拉翻開啲嚇。好，馬字。但係佢有陣時又要講節奏喎。係咯，係唔知咯。
要再大翻少少，嗯，好，寫啦。一撇。嗰啲好得意，有少少一點咁咯。呢個係邊個嘅書法嚟招手㗎？得啦嚇。趙孟頫。哦，趙孟頫嘅書法。成。呢度咁樣，呢度長啲，記得嚇。嗯。呢度好似寫個3字㗎嘛，不過唔使寫長，拉翻開啲。嗯。好啦，冇啦，一點就咁點得。拉開啲。嗯。黐俾你多少少喎，重翻少少。係。咁呢度有小心，又唔好太唔使太重，反埋一點重，跟住再嚇，唔好就咁哦。成字寫咗啲撇先，係。跟住上啲寫呢個。不過我呢個彎大嘅，佢個冇咁大嘅，我習慣寫少大，啲筆就咁落得㗎啦，好橫。咁呢度稍為彎過嚟，然後再輕輕地，係。唔好重嚇。灰字啊！係啊，個灰字啊。我哋唔好跟佢呢個點好啲，唔知做乜。係啊，佢斷咗咁樣好似。呢度咁樣撇出嚟嚇。呢度都好斜嘅佢嚇，咁然後咧呢粒又同翻個撇平衡翻。嗰點嚟㗎？嗱咁樣嚇。係啊，應該係啊，咁撇落嚟。不過佢係啦，佢就好似古古怪怪，即係佢就好似斷咗咁樣咯，我覺得。我醒唔起嗰個係咁樣寫嘅。係咯。好，嗰度好似啦。好似咁啊，呢個重嘅，呢個輕嘅，好啊。跟住咧，我要寫咗呢個先，然後先至點。係啦。好，記住佢呢度斜咁樣落嘅嚇。係。寫咗橫先寫呢個就，咁你知咁呢度咧稍為斜上去嘅。啊。好，呢度又斜上去啦。好，留意記住呢度一點，呢度開啲。係。咁然後呢度要寫翻細啲咯喎，輕啲咯喎，唔好粗咯喎，好，呢個再長啲嚇，咁然後呢個再啦，好，咁樣。哦，盧驥伏櫪啊。伏，留意呢個唔好長嚇，係。呢個低啲，上邊長啲個伏字，呢個反啦就咁得啦。力。好，木字呢度少少彎彎嘅，咁得意。係啊。佢應該咁樣寫嚇，最後尾先寫得動。係咩？反而咁，明白。跟住就個力。又唔一定係㗎。唔知佢喎。因為佢呢個片好似係咁樣黐住。係啊，但係佢好輕到不得了。所以都係咁樣啦嚇。要翻正常啦。好啦，呢度咁樣，咁呢度咧，呢個唔好寫太大，呢個嗱點咁得啦。好啦，志在千里，好，呢度粗嘅，呢個都粗嘅，呢個都粗嘅，長少少。跟住佢呢度咧，一點稍為離開啲好啲。呢個嗰度連埋落嚟就啱嘅。係咯。好，再次粗啲。但係唔使長，呢度可以撇長啲，呢度落嚟。咁呢度咧，咁樣上去之後咧，呢洞可以稍為好似鐵咁樣。跟住就喺呢度寫翻落嚟。呢度啦。好，
喺呢度偏去右邊少少，哦呢度可以寫翻長啲啦啊！哦，有千里。寫晒啲橫畫先，剔翻晒再一動。啲橫畫唔好長啊。哦，好列字，呢度輕輕地，好，1、2、3、4，向橫右邊下。是重嘅細，唔好大嚇。嗱細，好。木字木字，好啦，嗱呢個寫翻中間，唔好太細，又唔好太大，好啦，呢個咧就要拉開啲啦，呢個都要拉開啦，咁然後呢個咧稍為扁扁地得噶啦，咁得啦，冇連好，呢度咁樣呼應嘅。一點呢度長啲，上翻去，拉幾個落嚟，呢個短短地得啦。先唔好意思，我走先。好啊好啊，好，拜拜。好，呢度試住咁樣嚇。好，呢度都係咁樣落得噶啦嚇，唔使重新再落按再成噶啦。哦，是心好，心字難寫難聽，彎。剔哇！一點，跟住過嚟呼應，得啦，唔難嘅，呢度冇用力，輕輕彎勾得啦。咦，會唔會係壯心不已啊？好，壯心唔係嗰啲筆字咧就特啲嘅，特啲嘅咁樣兜上嚟又再咁樣長啲嘅電話。好，個耳字咧，其實佢係咁樣寫嚇，咁樣嘅，跟住喺呢度啊。又唔好貼晒咧，好形字啦，落嚟呢度稍微開少少最好，好呢度咁樣，呢度千祈唔好寫大嚇，情願細都唔好大，呢橫可以長可以短，好縮字啦，嗱就寫一個字得啦，係啊，咁。嗱，佢特別呢度，佢落嚟嗰撇呢度可以長啲啦。呢度咁樣寫啦。咁樣呢個字可以幼嘅，咁我哋寫翻幼少少又幼又枯。我哋都唔緊要呢個拉翻長啲。高咗少少嚇。睇呢個甜嚟嘅。好，皮字啦。係嘅，阿曹操寫嘅題，唔係趙孟頫寫嘅題，但係曹操嘅個手。好，呢撇輕輕地撇出去，呢度直都係輕嘅，稍為到尾屈出去，然後剔上去。係啦。好，呢個筆字又粗翻啲咯。唔同寫法，好散字撇出去就咁得啦，呢度就咁得啦，好啦，呢個稍為長翻少少一點，跟住落嚟一橫，哎呀，唔係咁寫。跟住個在字，喺呢度撇出去，好，又係撇長啲。在字寫過啦，都係咁樣寫嘅嚇。好啦，嗱彎出去，然後就咁落筆，其他筆鋒就落，好長嚇。唔好長。個天字又係稍為呢個要拉開啲啦，啲撇可以短啲，啲欄可以長啲。我寫得唔好睇啊！呢個天字寫極都。好，養而知。1、2、3。佢呢啲動同嗰撇一齊寫嘅，所以佢唔係另外寫嘅。咁嗰度嗰一點都冇咗，呢有一點唔使寫。好，天養2
二字寫咗棟先，係，我寫咗個棟先。好啦，呢度一點連埋呢度過嚟，係，呢度就咁上去，轉翻過嚟一橫。嗯，之呢個有好多個之字唔同嘅寫法。嗯，福呢個福字我哋成日寫啦。係啊係啊係啊。揮好，就咁上去，呢度咁樣。咁呢度佢係個口，不過個口濛咗，咁樣寫到埋啲嚇，呢個福字填啦。好，可字啦，可字呢度咁樣落筆，稍為向上，唔好長嚇。係。跟住咧，攞翻個筆耳落翻嚟呢度，咁樣兜個圈。哦。然後呢度彎彎地，唔好粗，唔使太幼。轉圓啲得啦。我覺得個德字雙企音寫成咁樣嘅，好似三點水。通常呢度咧嗰橫都唔寫嘅，一個口字得噶啦。好，呢度咁樣直啲可以得啦嚇。係。好，永啦。好，啲橫再長啲。行。好。甚。甚至哉，高要字。個甚字我哋可以寫翻細少少，因為我準備呢度寫3個字嚇。因為上邊呢2個字都長嘅，呢個寫細啲。好，字呢個都可以細啲嘅。災字就可以寫得大啲啦。咁呢個咧連埋個口，呢個就口字咁嘅嚇。呢度可以拉落啲啦。呢度輕落，長啲嗰撇嚇，跟住呢度緊湊啲嘅。好，個耳。呢度唔使太過重嘅，呢度太好。字。遵守。曹操，三國曹操。哦。腎骨。龜須手。不過你要淋喎。係咪要寫淋啊？係咪個頂？林照猛虎嚇。不過通常
不過你唔寫得嘅。唔寫就可以。我唔係淋嘅。唔係，冇所謂，冇所謂。周睇啊，周水雲睇啊。輸咪輸，反正你知道講咗嗰個出處。係啊。哦，照下早威文。衰神，都我們嘅政治。咩嚟㗎？唔識。墨咩啊？墨跡。墨跡啊！哦。